信唔少朋友去旅行嗰時呢，都會坐過一啲特別班次列車係唔停某啲站嘅。但係如果我話俾你聽，你坐緊嘅呢架車係不停站嘅，咁你又會點呢？故事發展由你決定，所以收睇影片嘅次序唔一定係順序㗎。記得按照影片尾段嘅指示，點選屬於你嘅下一條影片，繼續觀看啦。今日我遲咗5分鐘出門口，本來每朝我都係準時搭8點鐘嗰班車嘅，點知個鬧鐘竟然冇響。今日老細仲講明要9點正開會添㗎，所以我諗都唔諗，求其着套衫，早餐都唔食就衝落街。落到月台，當然趕唔到平時嗰班車啦，但原來下一班車都差唔多要開啦，嚇到我癲咗咁趕喺嘟嘟嘟前衝上車。一入到車廂，我呆咗一呆，只係遲咗5分鐘啫，少人咁多嘅，有位坐，仲要唔係關愛咗。我嗱臨坐低，攞塊鏡出嚟執執個樣，直至我梳返好個頭，先發覺點解架車咁靜嘅？唔係一般嘅靜喎，冇人聲，連車上廣播都冇。我四周望下，先留意到個車廂好新淨，但偏偏個電子站名指示牌就壞咗。窗外一直都係全黑嘅隧道，到底而家去到邊㗎？我本來諗住望下其他人，睇下係咪同我一樣咁疑惑，先發覺原來連啲人都唔多對路，冇人望我，冇人講嘢，冇人係用緊手機，甚至冇人瞓覺，一個個只係喺度呆坐，佢哋好似望住前面某個位，但雙眼係冇焦點嘅。嗰種詭異氣氛呢，就令我諗起類似咩如月車站、玉水車站嗰啲都市傳說啦。唔通真係要上網求救？我攞出手機一睇，冇信號，咁望住個熒光幕呆咗。而家點算好呢？我偷偷地望一望啲乘客，心諗好冇周圍行下，睇下有冇咩發現呢？定係坐多陣再算呢？如果你揀 A 睇定啲先，就 click 入去睇影片2啦。咁如果你揀 B 周圍行下，就 click 去睇影片3啦。